波添，其實真係唔中意對比佢拍咩。好開始，我俾人開波檔啦，好開始。邊邊啊？呢邊。佢班男仔，佢哋男仔，後生換人，邊個？好，加快！天分知唔知道打啊？因為我見佢退咗步啊，走啦！幾多分鐘啊？6分半。我哋仲有啲暫停嚟講。紅色暫停。今日唔真係。最後2分鐘先。冇諗法喎。呢個
上嚟嘅節奏。出嚟！啲人就係咁，最尾嘅時候先白話，就係俾啲希望你，等你由自己嚟。其實係冇，一齊就喺佢哋掌握之中，就俾佢哋玩弄喺你手掌之中。哇！再次俾你以為有一進，一次半，好嘅。點知佢呢個計算去到最後嘅時候計錯咗？喂，錄緊音㗎，咁刺激，睇你講錯嘢啊！有和歌幾緊張。你有冇收到蚊都講咩？不我哋寫過。啊，就嚟啦！見你冇講聲。死啦！佢哋開始計算啦。呢隊都幾誇張。佢贏到小青，呢個藍色贏到小青，我哋打和，不過而家同呢隊打和差唔多。我死啦！冇得計啦！冇得計啦！上埋你上去啦！嗯，我明你講咩。我講到咁清楚，你點可以？因為我聽唔到，我估到。3秒啦，佢哋，1分40秒。40啊！1分40。入唔入啊？入咗，但係點解？OK。1分25秒。入啦！咁要同邊個？最後一秒。哎呀，最犀利！停呢啲啊！犯規停標啊！1分鐘。最後1分鐘。紅色天鋪3次。急做咩啊？慢3秒啊！最後50秒。上次你講呢樣嘢喎。我行啦，12號。得未到？係啊！喂，
係啊係係。好刺激啊！刺激啊！有機會就空就上，你明嗎？哇個！26秒，拉完啦，拉完啦。有啊，犯規啊！仲有1秒咋？入波係攤波，入波係攤波，睇下仲有冇攤波。有，好啊。收線冇分。太貓啊！太貓，入咗分，太好啦！得半分。走啊！暫停。1秒。太貓。做咩？而家做咩？對貪貓啊嘛。哦。太貓啊！頭先。太貓。俾人偷咗個波上咗咁點啊？讓翻嚟啊！俾人偷咗個波喺嗰度就上啦，喺呢度點會偷到咁多波啊？呢個三貓定大㗎。錯啦！點解呢度啊？班人啊佢哋！一偷波一揼入對，即係俾人把成翻。世界波。咩？食過都冇味。未。天鋪3次啫。夠鐘啦！